Hello，大家好。我上一站啱啱去完將軍漁港、澎湖、東吉島一日遊，而家呢就準備去呢正統鹿耳門聖母橋、台江公園搭船遊四草隧道，跟住再去安平古堡同埋樹屋，仲有呢個呢布袋高跟鞋教堂。現在大家慢慢欣賞，我哋已經到咗正統鹿耳門聖母橋。咁呢個橋殿設計呢，好似北京紫禁城。咁佢呢有呢個莊闊華麗嘅建築，吸引咗好多無數婚紗公司或者係攝影愛好者。每日呢其實都好多人呢過嚟影相嘅。咁呢度係免費入場嘅聖母橋，散步同埋打卡。咁呢度有一個呢係宮廷古風拍攝棚，先會收錢去拍攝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呢一度個收費表啊。我哋而家就係去搭船遊呢個四草隧道。咁而家呢，我哋要進入四草生態之旅啦。前邊呢就有售票處。咁我哋而家呢就進入四草隧道候船室，準備搭船。好多人排隊喎，食午餐有牛肉湯啦、蒜蓉通菜、牛肉麵。食完啦，飽飽啦，我哋就去呢一個進入呢個古堡。咁佢有個名呢，就叫做熱蘭遮博物館。
呢度有一個小炮台。睇完古堡，而家就去樹屋。有塊鏡，好趣致喎！呢個位置維修中。而家出發去高跟鞋教堂。今日天氣咧都非常之熱啊！隻狗仔都要喺水裏邊咧散熱，好大隻戒指啊！我都想戴上手啊！下一站我哋會去台北打雀日記，到時再見。